作為一個學生啦，我覺得最緊要嘅，你係要對於自己自我嘅認知一定要好清晰。我喺度諗，我當時10幾歲，我都好似唔係好清晰自己嘅目的地。咁你有啲咩建議俾我呢？你要去揾到一啲係真係明白你嘅人，你可以真係傾訴到心事俾佢哋聽嘅人。你一定要揾到自己真正嘅優勢啦，同埋你自己弱點喺邊度。特別係年輕嘅時候，更加早去知道呢一樣嘢，覺察得到。跌倒唔緊要啊，最重要嘅係企翻起身。歡迎嚟到從黑暗走上光明。如果你都想持續收到對你心靈有幫助嘅信息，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撳著嘅鈴鐘啦。Hello， 各位覺察觀眾朋友好，我係冬菇妹。人如其名啊。係好啦，咁今日我哋就輕鬆啲去探索一下冬菇妹嘅世界啦。其實我真係好好奇嘅，點解冬菇妹會嚟覺察呢？其實我自己14歲嘅時候就開始做自媒體，咁當時咧就係因為一路以嚟我成長嘅背景等等啦。咁我當時咧，我細個嘅時候，仲小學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同我婆婆啦，同埋父母一齊住㗎。咁但係我婆婆嘅係啦，婆婆父母。咁但係我婆婆嘅觀念咧，佢都係同可能傳統嘅家長啊係差唔多，都係會覺得由細到大咧 ，even 係幼稚園啊、小學嘅時候咧，我婆婆就會話。孫女啊，真係要俾心機啲讀書啊！如果唔係你揾唔到好嘅中學啦，跟住上唔到大學㗎，然之後就出嚟就冇嘢做咁樣啦。即係要諗下又要有嘢做咁樣啦。即係當時都未知道呢個世界係小學就要出嚟做嘢，要做啲咩啦？跟住之後就要諗，哎呀，好擔心將來冇嘢做啊咁樣啦。咁佢就一定不斷都會強調係讀書係非常之重要嘅。咁但係我開始，因為我自己個性格上面咧都係比較有主見多啲嘅，但係同時我係獨生女嚟嘅，咁屋企上面阿爸阿媽啦或者婆婆佢哋都有少少係都係霸道嘅，但係我可能比佢仲霸道，咁因為我就會阿媽弟都會覺得婆婆所講話啊讀咁多書啦，我又會睇翻，咦其實我小學嘅時候我見翻老師啦，佢哋其實都讀好多書，但係佢哋每日嘅生活就係星期1至5可能7點8點鐘翻到學校，夜晚5、6點先至收工，佢哋嘅交友圈子好似淨係來來去去都係老師嘅群啊，或者講嘅話題都係圍繞住學校啦，點樣家庭上面啦，我就覺得隱隱約約就覺得哇呢一種咁平平淡淡或者係叫做穩定或者冇乜變化嘅生活咧，似乎唔係我想追求嘅事物。所以你想追求嘅係咩？咁細個就咁識諗啊，好難，即係好難嘅喎。其實我自己因為經歷咗即係做自媒體都有3至4年嘅時間啦，其實好感恩呢段經歷，佢都令我認識到好多，例如係創業嘅朋友啦，或者係一啲投資嘅朋友啦，甚至係 Alan 老師咁樣啦。咁其實我覺得大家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佢哋對於自己嘅思維啦，或者對於自我嘅認知，佢哋永遠都係不斷去學習同埋去提升自己。而呢一種對於自我嗰種野心咧，同埋突破咧，佢係我喺好多例如係老師上面，即係打工安穩嘅生活圈子嘅人係睇唔到嘅。咁我覺得我係追求嘅係一種不斷向上生長同埋突破，去探索自己究竟有啲咩可能性。真正格局大嘅人咧，唔係講緊佢哋事業上有幾叻有幾成功，而係佢哋有冇膽量去睇一個更高維度嘅自己。最重要嘅係你選擇去同邊一班人同行。你選擇你企喺邊一班人身邊，咁因為圈子係會影響你嘅對話，影響你嘅語言，同埋影響你嘅行為。咁呢個就係我俾大家一啲嘅分享啦。咁多謝大家，我係冬菇妹。我覺得好神奇啦，因為14歲，我喺度回想緊，可能觀眾嘅你，又或者我自己都好，我都唔知自己發生緊咩事。但係你呢一種咁細個就要哇有一啲咁樣嘅抱負，有一啲咁樣嘅諗法，係咪天生啊？定係父母教俾你，定係點樣嘅？其實我覺得唔多係天生咯，因為唔多係父母教啊，唔多係父母教，因為我父母咧，雖然佢哋對我成績嘅要求都係有嘅，因為正如我婆婆所講啦，都話一定要入英文中學咧，如果唔係中文中學真係唔得啦咁樣，或者我媽媽其實都要求我一定要升到上大學啦，入到嘅，係啦，而家都係入到嘅，係啦，啱啱考完試，係啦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比較多係對於自我嗰種要求咯，因為由細到大我都係好中意睇書嘅，咁其實
實呢個都係我好長久以嚟嘅一個習慣咯。哦我覺得正正就係培養咗我係可以識得點樣去同自己相處，同埋有好多獨處自己去進行自我反思嘅時間。哇！咁當時我就會諗，會諗下婆婆講啦，亦都會諗下媽媽講啦。咁但係諗來諗去咧，都係書入面講嘅係比較啱自己多啲。咁你好想透過一次嘅訪問啊，你帶到啲乜嘢價值俾呢個世界啊？我想帶俾呢個世界就係、讓到即係無論大家喺一啲咩階段啦，可能你已經係即係出嚟做緊嘢，或者都仲係讀緊書，好似我咁啦，作為一個學生啦，我覺得最緊要嘅你係要對於自己自我嘅認知一定要好清晰。無論你係透過任何嘅性格測試啦，或者係紫微斗數等等啦，其實你要去認清自己，你呢個人生上面，正如 Alan 所講，問我有啲咩弱點。如果當我喺咁細個時候，我已經覺察得到，原來我喺專注力呢一方面係真係弱啲嘅，咁其實我係會刻意去鍛鍊自己呢一樣嘢咯。例如譬如課程所教到我哋要進行冥想啦，咁一開始我都會覺得有啲困難嘅，即係20分鐘啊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所有技能或者係一啲唔同嘅能力都係可以通過鍛鍊而成啊，係啊，同埋我聽過一句説話就係、好多人咧而家都好興問你 MBTI 係啲乜嘢啦，咁我都唔怕同大家講啦。咁其實我係 ENFP，但係我有一個貴人同我講過，其實真正厲害或者係成功嘅人咧，佢唔會俾 MBTI 呢一樣嘢限制咗自己，反而佢係16型嘅人格都打通晒，每一個人格佢都可以呈現到呢一面出嚟咯。咁呢個我覺得呢一種全面性啦，同埋對於自己嗰個優勢嘅發掘同埋弱點嘅清晰誠實去面對自己呢樣嘢係好重要嘅一個能力。你一定要揾到自己真正嘅優勢啦，同埋你自己弱點喺邊度。特別係年輕嘅時候，咁你就可以更加早去知道呢一樣嘢，覺察得到。好好啊！即係我聽到你呢個世界觀同價值觀，即係俾到好大力量自己又或者同行嘅人。咁但係又難免喎一樣嘢，而家咪有好多中學生輕生啊，又或者面對 DSE 有好大衝擊啊。咁你有啲咩説話送俾佢哋？如果係你講緊面對 DSE 嗰樣嘢咧，其實我自己係經歷過，因為我嘅學校其實係算係好，即係都係好傳統嘅一間學校啦。Band One 啦，英文中學啦。當時咧，其實我14歲嘅時候就開始搞自媒體啦。正值就係真係高中嗰3年咧，啲同學咧都唔知我喺度搞乜鬼嘅，即係大家喺度做試卷啦。咁我做完咧，我就拎自己一啲書本上嚟，跟住令到老師咧都好頭痕，就仲試過叫埋我家長即係過嚟去傾一傾嗰個問題啦。咁我就覺得，如果係面對住呢種情況底下，你一定要同自己去講一句説話咯。你問下自己，你嘅目的地喺邊度咯？即係就好似Alan 所講嘅課程上面都有教，其實一定要問自己嘅目的地喺邊度。如果我今次應付呢個考試，其實我嘅目的地我係想可以入到大學啦，或者去有機會去見識多啲呢個世界。當你清楚呢個目的地嘅時候，你就淨係諗住個目的地，唔好俾其他情緒啊去困擾咗你。因為你知道，如果你俾佢拉咗走，你就會陷入嗰個漩渦上面，你就會浪費咗好多嘅時間。如果你好清楚，因為我當時其實講真啦，即係講真，我啲同學咧，其實人哋即係3年咧都好努力讀書嗰種嘅，即係喺 DSE 度考到唔錯嘅成績，咁應係好正常嘅事。但係我自己由3年，跟住又中間又搞好多唔同嘅活動，跟住出去上下課程啊，認識人啊，其實呢個都用咗我唔少嘅時間。但係最尾真係臨考試嗰2-3個月咧，我係即係同自己講，我一定要入到大學嘅，因為呢個都係我媽媽對我一個嘅期待啦，同埋我自己都會想即係都會想有呢個嘅資格。咁我就真係2-3個月，我係完全唔出街，真係唔再掂任何 social media 啦，真係用心去溫書咯。當時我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情緒，我會覺得哇，點解呢個教育制度要我哋背誦咁多呢？或者係真係如果自己唔中意呢個即係讀書，其實我好難堅持到落去。但係我就再同自己講，我印咗一大沓嗰啲試卷，我擺喺面前，我同自己講，其實我死都要死掂佢，我一定要盡力去做咯。呢個係我帶俾自己一個內心嘅一個説話咯。希望都可以俾我啲啟發大家，就係你認清你嘅目的地。我知道我未必真係好中意讀書，但係
因為入大學都係我其中一個目標或者目的地，所以我就真係強迫自己去做呢一樣嘢。但係我覺得自己喺意志力啦同埋堅持上面咧係提升咗好多嘅，即係講專注力嗰方面先啦。因為嗰陣時即係2-3個月就真係好 focus 喺一件事上邊。所以到最後你創造到呢一個你想要嘅結果啦。所以人認清自己目的地真係好緊要。咁好似冬菇妹你咁樣啦，即係我都好相信有一部分嘅同學仔用你嘅方法係真係得嘅。咁同時亦都有一班同學仔去，可能喺嗰刻我喺度諗，我當時10幾歲，我都好似唔係好清晰自己嘅目的地。咁你有啲咩建議俾我呢？我覺得最大嘅建議就係你要去揾到一啲係真係明白你嘅人，你可以真係傾訴到心事俾佢哋聽嘅人，即係無論係揾你嘅朋友啊，有可能好多同學仔都未必會願意揾家長，因為正如我所講啦，我自己嘅家庭都會，如果揾佢哋都會話溫書啦，即係唔好諗呢啲啦，即係唔三唔四啊嗰啲，即係浪費時間。最緊要無論你係透過任何嘅方式啦，可能你去一啲唔同嘅 event， 或者你有身邊有好好嘅朋友，你不妨將呢一份嘅擔憂啦，或者將呢一份嘅恐懼，你同佢哋去分享，同佢哋去講，因為一個人嘅力量好細，如果但係有多幾個人去陪你一齊行呢，咁就一定會個力量好大。因為當時都係嘅，因為我見到我哋全班其實都係為咗 DSE 呢個目標去奮鬥。就算我自己真係好抗拒或者好唔中意都好，咁我都會問：咦，其實我隔離嗰個同學佢都咁努力，我都有問佢㗎。喂，同學，其實你係即係想做啲咩？即係點解你會咁努力去讀書嘅？有個同學就話：我未清楚嘅，我未清楚我想揀咩科，但係我想呢個係我目前可以做到嘅事，我想去做好我眼前嘅事先。咁呢個都俾咗一啲嘅啟發我。其實都係，就算有人可能未必好似我咁清晰自己嘅目標，但係就算其實唔緊要，你做好你當下可以做到嘅嘢咯。就用盡你自己嘅方法做你當下想做或者能夠做到嘅部分，然後其他嘢就交俾個上天去安排啦。好好啊！呢一個啟發或者一個講法都令到我哋知道，無論我哋讀書好或者讀書唔好，我哋都有得揀嘅。咁揀翻一啲明理嘅人做 share。你頭先聽你嘅訪問已經感受到你係一個相當之不一樣嘅18歲小朋友。咁你入嚟係為乜嘢同埋有啲咩得着呢？其實咧，我入嚟啦，其實都有啲原因，都係關於我自己好早嘅時候，其實都對於身心靈呢個範疇其實都有一定嘅認識。咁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做自媒體咧，啱先都講到我大量嘅興趣啦。咁個人成長通常睇好多書嘅時候，都必然都會談到關於吸引力法則嘅嘢。咁其實當時我都係中學嘅時間啦，14、15歲就睇咗一本書叫《秘密》。佢真係同以往睇嘅一啲即係投資啊，或者係財商嘅書係完全唔同。佢就係講話感應嘅力量啦，或者我哋係顯化一啲金錢出嚟啦，透過能量嘅頻率嘅對齊等等。當時我睇完真係完全係一頭霧水，都唔知佢講咩。因為正常財富我哋係投資啊，或者我哋去做一啲企業出嚟㗎嘛。但係佢竟然會講到能量嘅層面，咁我就好好奇啦。咁我又開始再去拜讀朗達拜恩佢其他嘅一啲著作啦。咁唔經唔覺，我好似乎進入咗少少身心靈嘅領域。我係認清到自己，咦，原來咧，當我冇一個管束嘅時候，可以自由探索咧，其實我會係好分心啊，同埋會有一啲混亂嘅狀態出現咗，就導致嗰樣又好似未做得好，跟住就想做下一樣，同埋比較心急個人。咁我就覺得當時嘅情緒都會覺得有啲焦慮啦，點解會未做好一啲事情喺工作上面等等。咁當時咁啱我都即係我哋之前有個朋友都係做自媒體嘅，咁就阿宇啦，係啦，咁我都認識咗佢都好幾年嘅啦，即係自從一開始搞 page 大家都認識咁樣。咁我就有一日就同佢食飯啦，去傾下偈傾下近況等等啦。咁佢都提到佢自己之前咧都上咗呢一個嘅覺察嘅課程，咁就令到佢揾翻自己創作嗰份嘅熱情啦，同埋佢同我分享好特別，佢話年紀高我，跟住之後咧又唔知點解喊咁樣啦，佢嘅分享就係咁樣啦。咁我就覺得哇，好神奇喎！因為我認識嘅阿宇咧，佢係唔係好身心靈噶嘛，係佢好理性啊，係佢係
典型嘅 ESTJ， 即係比較理性啊，同埋好需要睇唔同嘅數據嘅分析。咁我就諗，咦，究竟係咩課程令到阿魚都會突然之間同我分享呢一樣嘢咧？咁對我嚟講，真係呢個係比嗰個課程仲驚人嘅一件事情嚟嘅。咁我就開始去了解啦。我都係對於生活啊好混亂啦，同埋好忙碌啊，唔知道點解會冇咗一個熱情所在，同佢係啦，同佢嘅以前嘅狀況都有啲相似。咁我就覺得既然係阿魚推介嘅，咁好啦，咁一定係冇乜問題嘅。咁所以就上咗課程咁樣咯。就入咗嚟啦。係啦。咁所以喺裏邊你最大嘅得着係乜嘢？如果講係最大嘅得着咧，就係切換定義嗰度。如果只能夠講一個嘅話，因為我發現我以前一直以嚟咧都會定義咗成功係一定要好努力，或者係一啲好艱辛嘅過程先至可以得到成功嘅，或者要一定要係磨練自己啦，非常之自律啦。但係我發現咧，聽你講嘢好似係啦，如果我採取住呢一種方式咧，我覺得自己唔係太開心。即係佢係冇辦法係讓我係得到喜悅同埋平靜，學習咗空性啦。因為明白到一件事物定義其實係冇好同埋壞，我選擇咗咁樣負面性去睇，就只能得到呢一個結果。但係我轉一轉念，我就突然之間覺得，如果我覺得呢一啲事件、呢啲工作，其實呢啲任務都係嚟成就我嘅呢，如果佢都係帶俾我一個學習嘅機會，咁個角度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如果我沿用咗呢個方式之後，我就覺得其實生活就冇太多，即係冇以前咁混亂。反而我就覺得呢一樣嘢我未處理到，咁暫時就係未處理到咯。咁我接納呢樣嘢就暫時未處理到。咁我同時就諗咁我而家不如諗我點樣去開始第一步去做一做佢啦，而唔係再好似以前咁樣，哎呀未處理好，跟住就想處理第二樣嘅一個混亂嘅狀態咁樣。哇！咁聽起上嚟，其實你喺生命上面嘅應用都減低咗好多內耗。係，因為作為即係八字嘅壬水啦，跟住同埋係咯，同埋呢個 MBTI 又係 NFP 嘅人啦，都會有唔少情緒都係我哋呢一個人嘅一個特質嚟嘅。但係好彩我係識得點樣去處理佢咯。呢一個課程都係令我覺察自己我擁有呢一啲情緒，其實係咪代表我隱藏住某一個信念咧？咁樣。好啦，咁你改變咗一個定義嘅時候，喺之後嘅路，你會點樣發展，令到你更加順暢？我覺得當我去切換咗呢個定義啦，每當有重複嘅事件發生，可能會好混亂啦，或者係比較多嘅事務湧埋嚟嘅時候，我就會令到自己先停一停先。明白呢一種嘅狀況嘅，跟住之後我再覺察得到自己嘅定義。其實係咪我定義咗呢個狀況係混亂呢？其實佢未必係混亂嘅，佢純粹係即係好多唔同嘅任務堆砌咗啫。咁咪逐項拆解咯。因為我之前都聽過有啲朋友嘅分享啦，佢就話點解人咁難去開始第一步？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嘅目標未拆得夠細，佢未夠簡單，未夠可以5分鐘之內可以 start 到嘅時候，自然就會覺得啲任務好龐大啦，或者成個活動嘅籌辦好壓力好驚人啦。但係其實源自於我自己未拆得夠細，或者點解要定義呢一項嘅任務就係混亂或者係壓力嘅源頭咯。哇，好好喎！即係你改變咗將嗰件事物嘅定義，然後第二個部分就係將嗰件事件再拆散佢。即係好似巴拿馬火腿咁樣切一片片落嚟先食到咁樣。即係你冇可能成碌咁樣擺落口。冇錯冇錯。就係會唔會咁？你嘅將來呢？你嘅將來你覺得會點？我覺得如果我可以 keep 住有呢一個全新嘅觀念喺我生命上面，我覺得我將來因為人生上面都係不斷成長噶嘛，因為呢個都係我對自己一個要求，因為我一個座右銘就係心間自己先至係最大嘅遠見。其實呢句説話嘅意思就係我想我人生上面啦，我未來想經歷嘅都係持續去突破自己，去學多啲新嘅事物，去提升自己嘅技能。咁我相信有挑戰或者係有啲嘅困難都係好正常嘅事情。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如果我可以運用切換定義，以及我自己再去運用拆細嘅目標嘅時候，我就會更加輕而易舉。我就會同自己講，其實
無論我而家想做嘅嘢可能好偉大，或者係嗰個任務好龐大，但係我只要同自己講，我切換呢個定義，其實佢永遠都係我可以能力範圍以內可以做得到咯。因為Alan 你之前喺課堂上面有一句説話都幾觸動到我嘅，就係你講過你唔會創造到一個你解決唔到嘅問題出嚟，咁我就覺得其實係真啦。如果我有能力創造呢個問題，咁我必然有能力去解決佢。哇，果然係高材生啦好記得。所以我諗啦，即係覺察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生命嘅探討啊！即係的而且確無論係細到18歲，或者大到我哋有60幾歲嘅學生，當我哋能夠改變咗我哋嘅心去睇呢件事嘅時候，其實嗰件事已經改變。我哋成日講一句叫一念轉萬般變啊嘛。咁好啦，我哋都知道晒呢啲哲理啦，咁要用到出嚟，你覺得難唔難？我覺得如果要用到出嚟，就一定要即係一定要係多練習咯。因為好多時候，譬如好似我自己身邊都有唔少朋友咁樣啦，佢同我都係一樣好中意成日上堂出去學嘢不斷去用時間啦，投入時間同埋資源去學習啦。但係好多時我問佢其實你喺呢個課程上面你學到啲乜嘢？可能佢哋會話都係嗰啲啦，都唔係好記得啦。講來講去嗰啲課程我諗都係差唔多咁樣。咁我就覺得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呈現咯，去俾我睇到如果我冇將呢啲課程所學到嘅嘢真係應用喺我生活上邊，其實我再多嘅學習，再多嘅時間付出，往往都係一個逃避現實生活嘅一個手段。非常好。因為你不斷想去學新嘢，但係你唔運用，你只係想讓自己喺一個狀態下，你覺得哇，自己今日咧又識咗好多人啊，又出去見到咩好有名嘅老師等等，但係其實你心裏面你知道你根本唔係冇運用到老師所教，或者你唔係言行一致。咁所以我想每一個 course 我都會去提自己，其實學到成個 course 好多，其實最緊要你揾到一個地方，一個好擊中你一個點，你淨係將嗰個點運用到出嚟，其實已經好足夠。係啊，所以我就係而家雖然覺察上面都學到好多唔同嘅觀念啦、新嘅啟發啦，但係我同自己講其實我今個月我先運用一個點，我將佢運用到極致，例如係切換定義。咁定義每日都有好多，不如我試下一日轉10個定義都可以，咁令到自己keep 住 remind 自己，其實你學到嘅嘢一定要應用，可以每一個月去 focus 一個學習嘅重點咁樣。哇，好好啊！即係呢一個分享，亦都正點醒咗有好多同學啦，或者我都讀好多課程我到而家我都會讀唔同嘅課程，我都會見證住有好多唔同嘅同學或者唔同嘅狀態，都係嚟自有啲學你就話齋就係不斷去學，但係逃避咗佢要面對自己誠實嗰一部分。但係當佢完全誠實去面對自己嘅時候，佢真係生命上面運用出嚟嗰個同學，可能同佢讀同一個課程。佢喺個課程裏面嘅得着就好大，唔好話課程啦，即係人生都一樣。所以冬菇妹，你喺現場你想送一啲乜嘢説話俾現場觀眾？如果喺現場啦，其實我都知道大家即係關注呢個 channel 啦，好多都係對於身心靈好有興趣啦，想去覺察自己嘅念頭，或者去擺脫一啲重複嘅模式啦。其實我都好想送一句説話俾大家，呢句説話其實都係送俾我自己，就係一定要俾個時間去問清楚自己，其實我真正逃避緊或者我好想要嘅嘢係啲乜嘢呢？我覺得喺社會上面啦，有好多人呢係基本上我諗80%嘅人係唔願意誠實去面對自己嘅內心。有好多人話想賺多啲錢啦，想去創業啦。但係當你問到點解你唔做呢個決定嘅？點解你唔開始去 start 你嘅副業？佢哋就會講話我能力唔 OK 嘅，即係我未 ready 啦，或者我冇呢個資源喎，冇呢個資金。我覺得未做到創業呢個行為，咁我就覺得其實你咁樣係你冇面對過自己。其實你直接面對自己，OK， 其實我冇創業啦，或者我未做出一個新嘅突破，係因為我仲有好多恐懼喺我嘅內在上面，或者我覺得自己嘅能力未足夠，而唔係用唔得好驚嘅，即係創咗業或者我做咗呢個決定咧，會有好多問題發生嘅。唔好用呢一啲幻想嘅一啲
妄念去充斥住自己，反而你直接面對自己，係嘅，其實我呢一刻我未做呢個決定，或者我仲係輪迴緊，係我嘅選擇嚟嘅。因為當你唔做出決定，或者你唔下定決心去改變自己，已經係一個選擇。係。所以好多時我哋都聽到人哋講就係話我冇得揀啦，其實唔係冇得揀，佢揀咗，佢揀咗唔衝出去咯，佢揀咗恐懼。所以我哋要誠實面對自己，原來我揀咗恐懼。所以而誠實面對自己揀咗恐懼，亦都唔係一個錯。經常喺國策裏邊，我哋話不批判嘛，不批判就係話咁我揀恐懼都冇問題㗎。我揀咗呢一條 way，咁係我當下嘅需要。咁但係我哋必須要去誠實去知道自己揀咗乜嘢，而唔係用一啲理由合理化咗。原來呢件事係做唔到嘅，係唔 work 嘅。其實冇做唔到啊。如果你真係想嗰件事，點會做唔到啊？係。同埋一定係有人做得到，即係如果你要咁樣去睇，其實呢個世界上面係有好多嘅奇蹟，但係你選擇你覺得人哋係幸運啦，或者係好彩啦，同自己唔同，其實唔係，其實你哋最大嘅分別就係思維上面嘅分別咯。如果願意踏出一步，去先由自己嘅諗法去變一變，去覺察得到，原來我以前幾十年嚟，其實我有呢一個模式，其實呢個已經好足夠，先看見，跟住先有被療愈嘅機會。所以好好啊，即係呢一個亦都令到我哋睇得到，原來我哋生命上面有好多選擇嘅可能性。咁亦都想冬菇妹去講一啲鼓勵性同支持性嘅説話俾在座咁多位啊。咁我人嚟噶嘛，即係我哋都會有嗰個狀態，我自己都有，係咪先？咁可能你都會有啦。咁你會講一啲咩説話去激勵你自己，或者去勉勵佢？我自己會咁樣講嘅，即係如果我要勉勵自己啦，其實我會講，無論你覺得自己係好同埋唔好啦，或者你覺得，因為我以前一直都會覺得一定要真係學習啦，不斷去成長，去突破咧，呢啲先係叫做好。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嘅一個定義嚟嘅咯。咁我開始去諗，其實如果呢個世界我嘅角度或者觀點可以包容更加多嘅嘢，其實我嘅可能性反而會更加高咯。當我有呢個諗法嘅時候，我就同翻自己講，其實你唔需要去即係在意其他人做啲咩嘅事情，你只要自己當你好清晰自己嘅目標啦，對於自我嘅認知、自己嘅能力上面嘅肯定，其實就已經好足夠。好多時候點解我哋會覺得好內耗啦，或者覺得好擔憂啦？有陣時係會源自於同他人嘅比較，因為我自己都有經歷過呢個狀況啦。因為大家都見到我年紀咁細啊，其實好多時我去上唔同嘅課程，或者我認識身邊嘅一啲貴人啊，佢哋都係喺創業或者喺投資上面係好厲害。但係我以前都會同佢哋比較點解佢哋咁厲害而家先係啱啱去起步去 start 會唔會話真係有啲落後咁樣呢？咁我就覺得其實冇嘅。其實因為有個貴人都同我講過一句説話，其實你今日只係睇到20年後嘅我，你睇唔到20年前，其實我同你嘅狀況一樣，我都係咁樣行過嚟。所以你唔好淨係望住背後成功咗嘅我啦，不如你問一問自己，如果你冇呢一段階段嘅付出同埋耕耘嘅時候，你係唔會話覺得我好勁嘅，因為如果當你睇到一個人勁，或者當你睇到一個人佢好犀利喎，好想仰慕佢，其實代表你有呢個特質，呢個都係鏡子法則。所以就係當你睇到人哋好厲害，自己會唔會落後咗，或者覺得好焦慮，其實唔緊要嘅。咁因為當你睇到對方係好嘅時候，其實你調轉過嚟，其實你都一樣有能力去睇到自己嘅好咯。Very good。好好啊，咁好多謝冬菇妹今日做呢個訪問，同時即係帶到好多價值俾你同齡嘅人啦，又或者就算我哋即係成年人都好，我覺得都好需要你呢份信息去多加勉勵，同埋去支持住自己嘅生活。咁喂，我真係好想即係接觸多啲你嘅信息啊！你係咪有一個 IG 嘅號去分享你嘅自媒體㗎？可唔可以介紹下？可以啊，係啊，呢度可以放一放 IG 嗰啲嘅號啦。咁其實我自己嘅 IG 咧就係專門都係分享一啲個人成長同埋閱讀嘅分享，因為我覺得閱讀呢一樣嘢，佢帶俾我嘅啟發都係好大嘅。即係無論係我小學嘅時候因為係獨生女嘅
關係就愛上咗閱讀啦。佢都令我覺得哇，原來呢個世界真係除咗家庭上面或者係學校老師嘅教導，其實都係有好多不一樣嘅可能性咁樣咯。所以我而家自己都會搞唔同類型嘅讀書會啦，咁跟住都有一個讀書嘅社群，咁都希望大家透過我哋一齊閱讀。並且係閱讀一啲即係自我成長啦，同埋自我管理嘅書籍，能夠真係進一步去轉化我哋嘅生命，並真係將書入面嘅教學應用喺我哋生活上邊，咁樣先至係呢一個讀書嘅一個意味咯。所以之前東姑妹 share 咗，好似喺北角啊嘛，係嘛？哦，係啊，之前都有教咯。搞咗個分享會，好似都係讀書會。係，都係讀書會。咁所以我見佢都好有心去組織一個咁樣嘅社群。咁如果在座咁多位嘅你都好想有自己嘅成長同學習，又或者你有小朋友同佢差唔多年紀大嘅，我覺得東姑妹都係一個好值得交嘅朋友啦。咁所以可以 follow 佢 IG， 又或者同佢參加佢嘅讀書會都得嘅。咁所以好多謝你嘅時間。好多謝 Alan。OK。Thank you，咁我哋今日去到呢度，拜拜。